好，咁啊，繼續講世界盃第三組 Team C 嘅情況啦。咁首先世界盃第三組呢，就係由巴西啦、摩洛哥啦、海地啦同埋蘇格蘭四隊啦。咁啊唔使問佢啦，一定係絕對睇好巴西同摩洛哥呢兩隊會出線嘅。咁蘇格蘭睇下有冇機會突圍而出啦。咁至於包尾嘅絕對係我諗10個有9個睇波都一定係睇海地係可能排第尾咧，或者甚至機會出線啦。咁絕對係巴西同摩洛哥嘅之爭㗎。咁啊，睇下蘇格蘭有冇機會可以有機會贏到，或者打和得失球贏到摩洛哥，有機會出線啦。咁首先講下巴西陣容啦，巴西絕對係最出名嘅其中一個球隊啦。咁啊唔好以首先個教練就係安察洛提啦，之前喺皇馬做得頗為成功啦。咁而家就做巴西嘅執教練啦。咁啊，另外就係佢而家嘅前鋒絕對係會比較尼馬啦，之前都係比較出名，咁啊絕對係，不過就係之前啱啱傷愈復出，咁啊而家雖然話無礙啦，咁但係未知個傷勢會唔會有其他嘅球員去會再侵犯佢或者攻擊佢啦，因為往時其實今屆世界盃未知啦，咁但係尼馬絕對係每一個人防範嘅對象啦，佢嘅球技無可置疑，但係佢嘅踢法亦都係絕對俾人最易侵犯嘅球隊。咁另外一方面就係另外一個前鋒就係雲尼修斯啦。咁啊，佢出名嘅唔係呢個球技或者咩嘅，反而係經常性係俾人話歧視佢啦。咁所以未太睇好啦。佢都有些少實力嘅喺皇馬踢。咁但係你話係咪好突出就令人有些少估下啦嚇。咁另外一方面就係後衞亦都有阿仙奴嘅加比爾做後衞啦，跟住中場亦都有古馬雷斯啊、法賓奴呢啲比較出名少少多啲人識嘅球員啦。咁絕對係睇好嘅。咁但係你話要再出線攞冠軍就可能會要再睇下其他球隊再睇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喺 C 組方面出線就應該絕對冇問題嘅。咁另外喺三隊嘅情況之下啦。咁另外一隊就係跟住講摩洛哥啦。咁摩洛哥都係今年比較出名嘅呢一隊比較出名嘅球隊啦。咁你話佢係咪好多出名嘅球員，亦都唔係。咁當然係佢球員，當然佢有夏基美啦。咁絕對係比較突出啲嘅球隊啦，喺巴黎聖日耳門。咁但係你話仲有冇其他嘅球員啊，或者咩咁就令人考慮下啦。即係今年都知道巴黎聖日耳門攞到歐冠啦，咁絕對係夏基美絕對係出名啦。咁你去摩洛哥嘅陣容啦。咁至於你話其他嘅前鋒啊，或者中場都係一般般啦。咁所以你話要絕對睇好我覺得佢如果佢第二名出線係應該絕對問題不大嘅，只係會唔會突然間馬失前蹄啊，或者有其他嘅特別因素啦。咁絕對係第二名出線我都睇好。咁至於第三就係講緊蘇格蘭啦。咁蘇格蘭就係都係排名絕對係任何一年嘅蘇格蘭都唔係太令人有期待啦，尤其是喺英格蘭啊各方面之下，佢絕對冇乜令人驚喜啦。咁今季亦都係一樣啦，冇乜太多太突出嘅球員，或者當然有啲球員好出名啊。沙基蘭即係有啲係出名，但係你話係咪好出名？但係你要喺巴西同埋摩洛哥陣容之前出線就需要啲運氣，再加你嘅努力下，可能有啲機會咁，但係比較差啲啦。咁呢組最後一隊絕對係海地啊。即係我都係唔係好識呢啲所有嘅球員咯，即係比較少睇各國嘅球賽啊。咁你話其他嘅球員絕對係海地，你都係人基本上佢唔排第尾就已經係比較慶幸，即係可能贏到一場或者和到一場都幾比較慶幸嘅。咁只係話跟住一場嘅時候，佢會唔會對蘇格蘭有機會和到，或者就已經係一個比較出奇比較好啲嘅出線記錄嘅，或者係分數㗎啦。咁所以呢隊絕對係呢一組絕對係睇好巴西同埋摩洛哥咯。咁聽日再講其他，拜拜。